大家好，我哋係 F1D 班第3組。接下嚟請大家細心欣賞我哋做精心拍攝嘅影片。哎呀，阿千蕊呀，攞隻蛋返下啦，我就記得攞出嚟食啊吓。知道啦，嫲嫲會食噶啦。千蕊呀，嚟就好啦，又有得食阿嫲煮俾你嘅蛋做早餐。唉，但係有時候見到啲咁凍嘅雞蛋，真係唔係好想食咯。咦，夠鐘睇流行澳門啦喎！歡迎收睇流行澳門。咦，靜靜啊，你今日有冇食早餐啊？梗係有啦，不過就係未到餐咁啲咯。點解嘅？唉，今日急住出門，淨係攞咗隻蛋返公司，點知去到公司嘅時候，隻蛋都凍晒啦。係啊，我之前都有試過咁樣啊。係啊，想有效咁延長雞蛋溫暖嘅時間，揀合適嘅物料好緊要，所以我哋今日好榮幸請到林詠琪專家。我哋可以用一啲保暖嘅物料去包住嗰個雞蛋，例如錫紙同埋發泡膠，亦都係一啲好常用嘅物料。發泡膠入邊有好多細嘅空隙，可以鎖住嗰啲空氣，而錫紙就可以反射熱能。其實呢兩樣嘢嘅共同原理都係透過阻隔熱力傳導，減少熱量流失，從而達到隔熱保暖嘅效果，有效減慢雞蛋變凍嘅速度。咁而家就等我哋嚟做一個實驗俾大家睇下啦。我哋就要測試錫紙同埋發泡膠對雞蛋嘅保暖情況。開始嘅時候，隻蛋係71.8度。2分鐘嘅時候，雞蛋嘅表面溫度係34.7度。到咗4分鐘嘅時候，雞蛋嘅表面溫度已經變咗35度。到咗6分鐘嘅時候，雞蛋嘅表面溫度又變成咗32.2度。8分鐘嘅時候，雞蛋嘅表面溫度係31.7度。10分鐘嘅時候，雞蛋嘅溫度依然係31.7度。打開包裝之後，隻蛋嘅溫度係62.9度。哦，原來兩種保暖物料嘅背後都有住相似嘅原理。原來睇落普通嘅物料都隱藏住咁實用嘅生活小知識。多謝專家詳細嘅分析，學識呢啲小智慧，日常生活一定用得到。我哋休息一陣，轉頭返嚟繼續流行澳門。拜拜。哦，原來可以咁樣保暖啲雞蛋，咁下次食雞蛋就唔怕凍晒啦。等我話俾嫲嫲知先。咦，夠鐘返學啦喎！哎呀，千蕊呀，今日隻蛋好唔好食啊？哼，你唔好再講嗰隻咁嘅雞蛋啦，凍到死，一啲都唔好食咯。不過其實呢，我已經諗到辦法㗎啦，等我同你講下先。從此之後，我就每日都可以食到好味嘅雞蛋啦。我都唔使擔心千蕊食到凍嘅雞蛋啊！急住出門。請到林詠琪